邊有個 P 字呢度係停車場，右邊咧都係，不過左邊嘅咧就會停一啲轎車，即係冇咁高嗰啲車啦。右邊嘅話咧就停 SUV， 咁如果再靚啲、再貴啲嗰啲車咧就會停喺下邊，譬如前邊呢架越野車啦嚇，越野車呢啲咧就有專用車位嘅，有時咧冇車位喎，佢就會叫佢走線咯。咁啊，因為佢限高咧係2米㗎。咁啊，首先咧嗱，你會行埋去，首先你要知道自己停咗喺邊格先嘅，一定係要咁㗎。咁啊，保安哥哥就會叫你將架車停喺邊一格。呢架車停到埋去嘅時候咧，咁如果佢有吉位啦，寫住10，咁你啊行埋去，佢自然會起閘㗎啦。因為佢係靠啲重力啊嚟感應得到，你有架車嚟咯喎，要起閘咯喎，咁樣嘅。咁但係就絕對不能夠話我停咗去個11就你去10號攞就不能夠咁樣嘅嚇，至少呢個係咯。搞錯，佢應該有6層㗎，即係最多停12部車，應該唔止喎。嗱，佢寫16啦，16嘅意思係至少都有8層㗎咯喎。邊嘅結構咧就係咁㗎啦。安全㗎，但係有時候咧佢哋會維護咯，佢就會打電話俾啲車主，叫佢話：阿生啊，你等部車，我哋要維護。2個方向可以入得到去呢個停車場嘅。通常我自己咧就中意喺呢邊停嘅，就唔係喺呢度入，呢度唔入得㗎。佢封住咗㗎，但係可以出咯，就喺呢度入嘅。喺嗰度咁樣一駛，啱啱有落閘啦。咁啊，即係代表咧有架車上咗去咯。你如果係要攞車嘅時候咧，你喺個 mon 嗰度撳，咁啊撳翻自己架車出嚟，佢就會一路褪翻落嚟，然之後開個閘俾你。咁架車係停喺裏邊，你自己駛出嚟，而不是佢駛到出嚟喺面前咁嘅咯。嗱，好似前邊呢位先生太太咁，佢應該係架車啱啱上咗去啦。咁上咗去之後咧，一褪咗入去咧，佢哋啲安全員就會教你如何停車。咁啊，一定要停正嗰個位，棘住條胎先得嘅。其實都幾方便㗎啦，好似有一架車啱嚟啦，咁佢就一定要對準嗰個位嘅，差唔多到啦，咁佢就會開閘，然之後咧喺正前方有塊鏡俾你睇得到嘅。咁673個哥哥又會教你左啲右啲，左啲右啲，你刮花咗架車唔得㗎嘛。佢停緊啦 ，A4。都有9層咁高㗎喎，咁啊入去啦，入咗去咁啊，保安哥哥就會左啲右啲，左啲右啲咁樣教佢㗎咯。咁教到佢一路向前褪咧，咁去到嗰個位啱停低咧，佢就棘住架車就唔可以上邊喐嚟喐去。